Hello， 大家好啊！我係今集主持綿綿，係啦。我呢集咧都係講緊一套叫做租盤。咁呢個租盤咧108方都係4房，金額都係4000。咁咧呢套房咧有好，亦都有唔好。長話短說啦，好啦，咁綿綿入嚟呢邊咧係個大門嚟嘅。咁入到嚟咧，我先睇翻呢個之前係一個廚房嚟嘅。業主咧佢把咗廚房拆咗，做咗個開放式嘅廚台同餐台，所以感覺上咧呢間房一入到嚟好特別啊！好似成個我哋開發商做嗰啲洋板房咁，係啦。咁廚房咧呢邊咧佢做咗個洗手盆啦、食飯台啦、一體化喺呢邊啦。咁仲有就係我哋嘅煤氣爐啦、消毒碗櫃啦。咁仲有一個叫做噔冰箱喺呢一度，好有心意啊！把個攝入式嘅冰箱同埋個櫃面做晒喺度，所以成間屋咧其實睇起身嚟講咧，我覺得就會好舒服、好西式化。咁陽台咧，呢個叫生活陽台，佢都係封埋窗嘅。係啦，仲有一個特點，跟我過嚟。雖然呢套係低樓層，但係低樓層咧，佢會有少少一個叫做生活陽台。呢邊係一個陽台，佢封咗窗，再走翻出去呢度。係啦，呢度俾我感覺係唔可唔可以坐喺度飲下咖啡，同啲朋友曬下太陽、吹下水、睇下小區園林。雖然係低樓層角咧，就會同大自然會好近。呢個咧亦都係佢呢套屋嘅優點之處喺呢度。好啦，咁唔好嘅嘢咧，咁我哋都會講嘅。樓層係低咗啲，佢個光線咧係冇咁足嘅。咁仲有就係呢套屋嘅業主啊，佢裝修係好抌心機嘅。好啦，入到嚟呢一邊咧，其實4房，你唔見到佢每一個門啊個顏色，其實咧睇翻同衣櫃都係一樣嘅，所以業主咧係當時咧係把開發商送俾佢啲門全部拆晒，全部改晒。好啦，咁我開始睇翻每間房。咁入翻嚟呢邊咧嘅客房，咧佢利用咗少少個飄窗，大概有30公分，做咗個1.5米床，我哋叫5尺床。好啦，咁呢邊咧就做埋個衣櫃，係啦。咁仲有一間呢邊咧嚟翻嗰間細房咧，佢做咗一個又係利用咗飄窗，做咗一半個床咯。咁呢個床咧都係做到1.5米床。係啦，咁我再過翻嚟呢間客房啦，都係利用晒飄窗，所以我哋嘅感覺咧，佢嚟到呢個範圍咧就會比較大，所以入到嚟間房，每間房我都唔覺得好細。好啦，再嚟翻主人房，咁主人房其實我入到嚟每間屋，其實佢間屋全部做晒嗰啲叫做藝術漆，感覺好舒服。好啦，主人房呢邊佢就做個1.8米床啦，咁呢邊咧之前係一個飄窗，因為龍崗九月灣嗰啲佢都係鑿晒個平台，所以成間房佢會利用晒，可以做到3邊落床咁個戶型。所以呢套房咧係有佢個好，同埋都有佢個唔好。咁咧我哋綿綿推薦呢個咧，只係俾大家感受一下現時如果佢有啲咩獨特嘅房屋同埋獨特嘅設計，有大家係中意嘅。咁我入到嚟呢間屋，其實佢俾我個感覺，廚房同埋個餐廳係比較有創意，而且咧佢有陽台，有少少個小露台，咁平時去曬太陽都得。咁如果唔介意低樓層嘅觀眾朋友，可以睇一睇我哋呢一套房，係啦。咁而家呢套房租金係幾多錢咧？都係4000蚊啦。而家而且咧呢個係小區中庭嘅園林嘅區域嚟嘅，所以咧佢個噪音咧只係有小區下邊啲小朋友俾到啲歡樂個噪音俾你啫，出邊嗰啲路況噪音係冇影響嘅。好啦，咁我哋呢集咧睇翻呢個租盤，有中意嘅同埋想嚟感受下港新城呢個位置嗰個圈層嘅，可以嚟呢度租一套咁個特別嘅房間，自己去享受下啦。好啦，呢集我哋講到呢度，下一集再見。